初點解會係入咗嚟 Party 呢度做咧？咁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好中意音樂啦。咁雖然我唔識任何嘅樂器，咁但係咧就好想音樂可以成為我工作入邊嘅一部分啦。好啊 ，Gavin 啊，咁我都講翻點解會入 Party 呢度做咧？因為佢嘅宗旨其實係分享音樂啦，喺個原地分享音樂。咁呢個宗旨咧，其實同我本身嗰個人嘅理念有啲似嘅。咁我都中意將音樂 share 俾人哋。有一個客人啦，佢係在職人士嚟嘅，咁佢喺度報名學琴同埋學唱歌啦。咁原來佢要喺佢個婚禮上面咧，去自彈自唱俾佢太太聽，比較驚喜佢。完咗婚禮之後咧，都翻嚟咧派利是俾啲同事咯，勁開心。翻嚟俾我感覺咧，其實佢有人情味啦，即係我入嚟感覺咧，其實係同老細或者叫同上司或者同同事嘅感覺好 close 嘅，即係一個大家庭咁嘅 feel。好接受前線同事的意見，大家都很 close 的，而亦都接受完意見之後都配合到一些方法去幫到同前線的同事。我覺得在 Party 裡做咧，每一個導師啦，每一個員工啦，同事，咁無論你同佢熟定唔熟都好啦，咁佢都很樂意去幫你解答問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， 或者大家可以叫我聰嘅。咁我加入咗 Party 呢個大家庭咧，就兩年嘅時間啦。我係一個 supervisor 角色啦，咁所以喺平時嘅工作上咧，我都會負責 training 啦，咁用我自己嘅經驗去幫佢哋嘅。Hello， 我叫阿 K 啊，喺 Party 咧做咗兩年，之前咧我都未試過做音樂教育呢一行嘅，咁公司都俾機會我啦，俾一間學院嘅打理。咁公司咧有一次有個機會咧，就叫咗我去。Hello， 我叫 Moment 啦，或者叫我文都得。我呢度咧負責提早呢個分區嘅業務經理，我喺度做咗接近三年噶啦。咁我呢度負責工作咧，除咗管理之外咧，咁我都係做公司啦、與同事啊、老師、學生中間一個橋梁嚟嘅。咁而我喺呢度咧入職嘅時候咧，都係只得大約三間分店。咁而做到而家咧，公司已經有廿幾間分店啦。我仲有做過導師啦，有做過前線嘅同事啦。咁所以我好知道咧，導師啊與前線同事嘅工作咧，幫助要求係點嘅。咁而我喺呢度負責嘅咧，都係分享我嘅經驗俾前線嘅同事啦。咁令到你哋更加享受呢份工作，同埋更加中意音樂。嚟緊咧，我都好希望可以喺呢度見到大家，同埋同大家一齊。